咁我哋度馬專區第二場深水場次就係呢個第七場嘅4班1000米短途賽啦。咁天氣報告都預計今晚都係會落雨嘅。咁預計場地都會變咗呢個黏地或者爛地啦。咁我哋都係逐隻馬嚟睇一睇先嘅。咁首先啦，1號元宇宙，咁係一隻3歲初出新馬。咁喺香港呢係冇任何嘅近績做參考嘅。咁淨係試過喺海外嘅時候咁跑過793米嘅大爛地跑第三，咁試閘就冇乜特別，咁就落雨加上夜晚跑呢啲唔係好地，咁對一匹冇實戰經驗嘅新馬嚟講都係個考驗嚟嘅，建議就觀察下先。咁2號中糧烈汗，咁同樣啦，都係一隻冇近績參考嘅3歲初出新馬。咁試閘呢係更加嘅唔掂嘅呢一隻，咁啊都係一樣冇任何嘅實戰經驗啦。咁啊又落雨，咁啊又爛地咁樣，咁建議呢隻都係先作觀察嘅。咁3號星光大道，我哋呢隻星光大道係會攞嚟做膽嘅。咁本身啦就係由霍雲星策騎嘅，但係佢因為個人原因咁樣樣就轉咗做布文。咁有好有壞啦。咁好嘅地方就係騎師嘅實力的確係強少少嘅，但係壞嘅地方都係佢賠率上會熱翻啲，咁樣就冇咁好賠率嘅。咁呢一隻星光大道呢，佢就有2場可以做參考啦。咁首先講咗佢對上嗰場697場次先嘅，咁係好地黏地啦。咁星光大道呢，其實佢起步嘅時候呢係俾馬夾嘅，咁啊錯失咗啲好位。咁其實呢啲情況呢，對於一隻3歲馬嚟講，其實係好容易會冇咗鬥志嘅。但係佢仲可以調整好步速，咁最後啦喺末段時間啦跑出咗23秒52，咁都係快過標準時間嘅。咁啊一路追翻去第6啦，咁啊證明咗其實呢一隻馬呢係有追嘅能力嘅。雖然啦呢一場其實佢冇上名嘅，但係對一隻3歲馬嚟講，其實佢係賺咗一個實戰嘅經驗啦，同埋可以試到場地嘅變化。咁之後另外佢嘅634場次啦，咁佢星光大道呢隻馬呢，其實呢，佢係可以跟前嘅，佢係可以快閘跟前，並且末段時間都係跑到快過標準時間嘅，咁啊代表咗佢其實唔係一隻被動嘅馬啦。咁結合翻我哋當日嘅預測，咁預測係個爛地，咁呢一隻星光大道呢，起步之後其實佢唔使夾硬切翻入內欄嗰邊嘅，咁啊佢可以順住11檔呢，全程走呢個2、3碟，咁入直路嗰陣呢，可以喺大外檔嘅時候呢，順暢咁發力嘅，咁同埋佢仲有一個好少少嘅優勢位啦，就係佢其實佢嘅跨步嘅步幅呢，係比一般馬大少少咁多嘅。咁而且布文其實係一個經驗充足嘅騎師啦，咁相信佢啦係有機會令到呢隻3歲馬發揮得更好嘅。好，之後下一隻係小魔怪，咁啊無畏傑配梁家俊啦，上一場就頭馬，咁都係跑呢個好地黏地嘅，咁就佢嘅戰績啦，其實都係唔錯啦，咁都跑得幾好嘅，咁啊4班其實係好為優異嘅戰力啦，咁最佳時間其實係1分09秒15，咁啊相當之紮實嘅，咁佢5檔都係預計係跟前噶啦，咁直路呢，其實佢只要唔走入內欄呢，其實呢都好有機會係前4上到名嘅，咁啊其實我哋呢隻係會攞嚟拖腳嘅呢一隻。下一隻就係5號嘅明德輝煌，咁佢啦129磅，咁袁幸堯啦，其實就係可以減10磅嘅佢，呢個係一個好巨大嘅優勢嚟嘅。咁其實佢實際變咗做咩？只有呢個119磅。咁喺呢個體力消耗好大嘅呢個爛地短途戰入面啦，輕磅呢其實係會有好大嘅優勢嘅。咁只要啦袁幸堯佢直路呢，好靈活咁樣向外移1、2碟呢，其實避開內欄呢，憑借佢呢個好輕嘅副磅呢，其實佢上名呢，其實真係唔難嘅呢隻馬。咁呢隻我哋都係會攞嚟拖腳嘅。好，6號呢隻女主角，咁近績啦，同埋形勢上呢，其實都係好差呢一隻馬，其實可以直接飛嘅呢隻。7號龍之尊呢隻馬呢，佢排到中檔，但係呢一隻馬呢，不過佢係冇前速嘅，佢預計呢都係喺馬群嘅中後方啦，咁就應該都唔會上到名㗎，呢隻可以飛嘅呢隻。下一隻就係8號應龍飛影。
咁呢隻3歲馬負126磅啦。今次呢就係艾少禮策騎嘅，呢隻馬其實有一個唔錯嘅前速啦，基本上第一段都可以跑到呢個標準時間。咁預計佢起步之後呢就會放頭嘅。咁啦，呢一隻馬其實點都會有飛啦，但係同場呢有小魔怪同埋有呢隻10號嘅快樂高球喺度啦，所以佢賠率都唔會過分咁樣熱嘅，所以攞嚟做4連環嘅配腳呢，其實佢係有一個賠率價值喺度。下隻就係9號嘅勤德佳備，咁呢一隻馬其實實力都係偏平庸嘅，我覺得佢最佳時間呢係1分10秒偏慢啦。咁你都見到佢過往4次都係跑5、6、7名咁樣嘅，咁而且都未跑過呢啲黏地爛地啦。跑法上其實係有少少被動嘅，咁就但係因為佢配呢個冠軍騎師潘頓啦，咁潘頓呢，其實佢係喺呢啲惡劣嘅場地走位上面啦，係唔錯嘅。但係如果覺得佢唔穩陣呢，都可以直接飛嘅呢隻勤德佳備。但係我哋呢個4連環呢，都會攞嚟拖埋腳嘅呢個，因為其實都驚潘頓呢個10檔都會跑到呢個3344咯，有啲驚。下一隻10號快樂高球，我哋呢一隻呢，就係會攞嚟做膽嘅。咁10號嘅快樂高球呢，佢喺4班其實都幾紮實啦。咁今次啦，咁抽到個即係佢有呢個輕磅，咁就最佳時間1分08秒91，咁啊好過好多同場嘅對手啦。咁喺跑法同埋走位方面啦，咁呢一隻係隻5歲馬，佢都有經驗嘅，咁跑法上都好主動啦，咁啊可以跟前守好位嘅。咁形勢上預測其實呢隻快樂高球呢，都係唔需要同呢啲內欄嘅馬喺度拼前速，咁啊而係可以順住守喺呢個二疊嘅外側啦。咁啊最後直路嘅時候呢，好大機會係可以望空嘅。其實呢隻馬，咁憑借住佢123磅呢個輕磅同埋佢紮實嘅均速呢，其實佢直路呢一望空呢，其實佢係一隻最穩陣嘅特惠馬嚟嘅。咁而且佢都減夠分啦。咁況且其實呢隻馬都好耐冇贏過啦。其實佢贏完，我覺得佢仲有得贏嘅呢隻馬。咁就其實你呢隻4連環攞嚟做膽呢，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。下一隻11號萬事勝利，咁今次就都係輕磅啦。咁高東尼配巴道啦，排3檔，咁最佳時間就係呢個1分09秒83。咁我哋預計其實內欄呢會冇咁好啦，但係跑馬呢係冇絕對嘅。咁就如果壓完地之後呢，內欄冇想中咁差呢，其實呢隻萬事勝利呢，佢呢個輕磅再加上呢個內欄，其實都有機會可以上到名嘅。咁其實都可以買。咁12號牛精豪情，咁呢隻馬近績好差啦，揾唔到任何亮點，操練都係冇乜特別嘅。咁預計呢隻馬都係攞嚟陪跑嘅。咁喺投注策略方面啦，我哋會首先買一注嘅4連環嘅，咁就係3號啦，星光大道同埋呢個10號嘅快樂高球做雙膽嘅。雙膽我哋會拖4腳，首先第一隻腳就係4號嘅小魔怪，第二隻就係5號嘅明德輝煌，第三隻就係8號嘅應龍飛影，第四隻腳就係我哋嘅9號勤德佳備。咁之後啦，我哋要另外再買一注連贏位置 Q 嘅，咁就係3號啦、5號同埋10號呢3隻互穿，我哋會買2注嘅。之後另外我哋會買多一注位置，就咁買 pace 作為對沖，咁就係呢隻11號嘅萬事勝利。咁眾所周知啦，巴道杯賽殺手其實都要伙防佢跑到出嚟嘅。咁預計賠率睇翻而家賠率啦，咁都係有4點幾5倍嘅。咁其實買3注呢係足以作為對沖噶啦，其實。咁我哋而家都係，即係我哋而家係投注策略啦，都係建基於其實夜晚係會落大雨咁啊，場地上啦都係會變爛地或者黏地啦。但係如果天氣有變數，咁就我哋有機會將翻10號呢隻快樂高球，可能轉翻主力投注做小魔怪，比較相對穩陣嘅。
咁就詳情啦，我哋都會喺呢個 WhatsApp group 嗰度公佈啦，即係睇一睇即場，我哋再臨場再決定嘅。咁有興趣都可以掃呢個 QR code 嚟入我哋嘅 group 啦。咁另外都可以 follow 下我哋嘅趣嘅，咁就多謝晒。